啊！呢支咪喂，嚟啦嚟啦嚟啦，攞啦，啊好靚， 168啊！大話你有收唔到？喂，嗱，我買咗送一樣，乜嘢老豆？哦，幫你開係嘛？好。喂，20蚊啊！呢個係要邊個？叫阿靚仔幫你攞。係邊個？係168嗰啲啊？係啊。160，呢個148都係。你要148定係要168？平啦平啦，靚好多喎。係啊，又大嗰啲。係咁高啦，賺的啊！好多謝。晒啊！晒啊！咁個賺的嘢俾你，咁個靚開係咪？係咪開？咁樣啊？係咯，咁樣。哇！食水啊，食水啊，幾澳攰啊，幾個澳攰。嚟啦，嚟啦，喂，嚟啦嚟啦，有做20蚊個嘢。平啦平啦，喂，又電又多水份啊平啦平啦嚟啦喂！20蚊個有用啊，20蚊200啊，抵食人益街坊啊嚟啦喂，收工平啲賣，25蚊。收工買平啲買嚟啦！香港人平啲啊，平啲啊，點解一嚟100蚊啊？你哋係印尼、菲律賓，你哋咩啊？中國。中國啊？唔怪之咁靚女啦！嚟啦，過嚟過嚟！